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君啊。今日帶大家睇一套雅居樂嘅獨棟別墅，佢佔地咧係400方，上下2層。我哋依家呢個位置咧係佢後花園，仲有側花園、前花園。我哋依家咧係佢餐廳嘅位置，個開間差唔多去到5米嘅啦，個好方正嘅。呢邊咧就係餐廳，餐廳呢度咧佢上面咧係做咗個挑空嘅。後期咧你需要加多間房都 OK。因為佢1樓呢邊咧已經預咗長者房噶啦，呢邊都有個洗手間。2樓嗰邊咧係3個套間，加埋1樓呢個長者房咧，佢總共係4房4衛，2樓係3個套間嚟嘅。呢邊大門入嚟咧，呢邊咧就係廚房，廚房前面呢邊咧就係前花園，前花園都可以望下呢度啊，加埋花園呢邊，差唔多一樣都去到100方噶啦。呢套別墅咧，佢佔地400方，建築咧係253方。依家嘅咧係4房4衛。後期如果你覺得房間唔夠用咧，呢啲地方咧你都可以加建出嚟嘅。依家業主開價咧係300幾萬就可以攞低。如果興趣嘅話咧，關注我帶你實地睇房。